而家呢个时间咧，都听下罪恶，安静下我哋自己先。我哋咧预备去迎接上帝。
咦，好啱嘅 ，GPA 過三，收到大學 offer 好實際喎。但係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已經收到最好嘅禮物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就係主耶穌降生嚟到世上呢、這個，其實係上帝俾我哋最好嘅禮物。咁你知唔知咧點解主耶穌咧要降生？佢為咗啲乜嘢咧？神差他獨一的兒子嚟到世上。让我们藉着他的生命，由此神对我们的爱就显明了。这个是来自约翰一书四章九节，神所话俾我哋知嘅。系啊，原来系因为上帝俾我哋呢份礼物，系属真系系因为佢嘅爱。你们和我一同欢喜吧，我失去的羊已经找到了。咦，刘明师，你正话读嗰个经文个出处系啲咩嚟噶？其实呢个系一个故事，讲到主耶稣有一百只羊，但系有一只佢走失咗。主耶稣翻山越岭咁去揾呢只羊，最尾终于揾翻佢。哦，咁你知唔知咧？跟住咧揾翻嗰只羊之后咧，佢哋。有咩反應啦？不如我讀俾你聽啦。我告訴你們，一個罪人悔改，在天上也要這樣為他歡喜，比為99個不用悔改的義人歡喜還大呢。原來咧，你嗰只羊咧揾翻出嚟之後咧，有個盛宴，然後咧呢、這個歡喜快樂，甚至咧係喺天上嘅人都係一樣咁開心噶。咁我哋咧曾經都係做過迷羊。我哋曾经咧都系迷失过，系咪啊？但我哋今日咧可以有呢个恩典坐喺上帝嘅殿里边，唔再做一只迷失嘅羊咧，系因为
我们得到救恩，因为我们认识了主耶稣。献诗啦，亦都会有何明华嘅同学仔帮我哋有话剧嘅演出，欢迎大家邀请你哋身边嘅迷羊分过嚟我哋嘅当中。系啊，我哋咧仲有时间，仲有机会，我哋仲有大概七日嘅时间，所以我哋咧都唔好忘记，我哋都要将咧我哋身边未信主嘅嗰啲人，仲好迷嘅嗰啲人咧带翻翻嚟。手里心藏你护佑，我是。